響廣州南沙開咗10幾年歷史，只接受預訂嘅一鴨兩尾。南沙嘅東星斑啊，今次應該冇俾人搵水魚啦吧？而家出發去廣州，捐窿捐罅去搵食。今日呢個環境正喎，今日嚟食啲農家嘢，準備咗支靚酒。哎喲，呢啲養幾多日啊？呢啲140日嘅。嗰啲青頭鴨食咩㗎？食谷㗎。你點整啊呢個啊？胡瓜白豆煲鴨骨、地膽頭蒸鴨肉，188蚊一鴨兩嘢。哇，又抵喎！上次食一隻蒸鴨都要200蚊。今次應該冇俾人搵水魚啦吧？雞鴨我全部自家養啊，仲有私家嗰個湖添喎。哇，真係靚喎！羅非魚最正，南沙嘅東星斑啊！南沙東星斑係嘛？哎呀，生猛到點買呢啲啊？呢啲28蚊一斤，魚塘養捉上嚟啫嘛。魚塘捉上嚟釣水，釣咗幾日啊？幾個月噶啦。哦，咁啊瘦晒。係啊，魚王啊！哇，南沙東星斑魚王，你哋有冇食過南沙東星斑啊？呢條炆咗，炆啊？榨菜炆咗。榨菜炆南沙東星斑。哎呀，呢個水膽自己種嘅？係啊，真係啊，真係㗎？種啱唔係呃你㗎。哦，點賣啊？30蚊一個禮品。哦，呢個就係地膽頭蒸鴨係嘛？係啊。我見人哋都係斬件，我哋起片嘅喎。起片入味啲啊嘛。要蒸幾耐啊，師傅？好快嘅啫，就7分鐘就得啦。涼瓜白豆煲鴨骨。老細啊，你呢度開咗幾多年啊？10幾年啦。仲大過我？新鮮出爐，地膽頭蒸鴨。哦，榨菜炆東星斑，啱翻過去先。要整幾耐啊，師傅？2分鐘得㗎，2、3分鐘得㗎啦。哦喲，超有食慾啊！哇，新鮮出爐喎。啱正好。一鴨兩尾，188蚊一隻，鴨肉氣片，地膽頭蒸。呢啲鴨皮咧 Q 糯 Q 糯，鴨肉咧好有嚼勁。哇，正，原汁原味，皮片白酥。喺呢隻酒咧有5年以上嘅基酒，飲起身咧完全係冇負擔嘅，第日都唔會頭痛。食多啖先。地膽頭嘅味道同埋呢個鴨肉嘅鮮味結合埋一齊咧，鮮香無比。佢呢個做法咧清爽得嚟，又唔怕漏。榨菜炆羅非魚28蚊一斤。呢條魚已經釣咗幾個月嘅，完全都冇嚟腥味。佢呢個做法真係好好食，嫩滑得嚟啊，又惹味喎。好耐未食過啲咁好食嘅羅非魚。今日真係全部都啖啖肉啊，又冇骨喎。咪而家你試下呢個涼瓜黃豆煲鴨骨，而家煲咗個幾鐘啊，好濃。呢煲湯好清甜，夠晒火候啊！呢煲湯，鹽水菜心30蚊一粒，阿公阿婆中兩餐，搞兩條。呢道菜得好嫩好甜，所有嘅餸全部新鮮現點現煮，而且味道都唔差。今日消費268蚊，老闆打咗個折。今日嚟到江門探訪一間開咗28年、風味獨特又好食、性價比超高嘅豬雜火鍋。你哋係咪全江門最好食嘅豬雜啊？係啊，最便宜啊！而家咧帶大家去學生捐窿捐罅去搵食。今日呢度應該又有好嘢食喎，啱啱我哋開咗1個鐘頭嘅車，終於到啦。今日咧就搵個河邊同你食飯，正宗農莊，得唔得呢度啊？環境麻麻。 2個人，係。有冇特別推介啊？沙腩夾肺天梯、板筋啊、雪沙肉啊、過乾腸啊。夾肺係咪個豬肺啊？豬肝隔離嘅夾膜位置都好食啊。豬肝係咪都要必點㗎？豬肝要睇火候。整到個豬腰啊嘛？好，差唔多㗎啦。你呢個煲用咗幾多年啊？開幾多年喺度啊28年啦。咪仲大過我？嚟啦嚟啦嚟啦！哇！阿靚姨啊，呢個咩湯底嚟㗎？有啲難以接受。呢個豬雜打邊爐？第一次。哎呦！呢個就好似咁樣分1分鐘我開啦。沙腩。夾肺。啊，呢個係豬腰係咪啊？係。呢啲豉汁係咪自己整㗎？係。每樣嘢都要擺啲紫蘇同埋呢個豉汁落去嘅。食㗎嘛。你哋係咪全江門最好食嘅豬雜啊？係啊。即係個個都嚟呢度食㗎啦。最便宜啊！今日你哋估下呢餐嘢要幾錢啊嗱？煲落去好似咁樣乾就2、3分鐘就食得啦。跟住就嗰個豬肝就1分鐘，係咪啊？而家我哋擺啲過乾腸同埋啲沙腩肉落去先，等佢3分鐘。哇！真係諗嚟豉汁喎，好香啊！啱啱我哋煮咗4分鐘，聞上去就已經好上頭。我哋而家嚟試下呢個過乾腸先。雖然個湯底咧聞上去咧係好大陣豆豉同紫蘇味，但佢浸出嚟嘅只有一陣淡淡嘅香味。好食。
好似食緊香港膠咁，但係脆口又嫩，而且係爆漿啊！食上去一啲異味都冇，整嚿沙腩試下先。哇，好呀，好脆！呢個有啲似牛歡喜嗰種口感，脆嫩感覺。但係冇牛歡喜嗰隻味。佢比起嗰啲清湯啊，同埋嗰啲粥底啊，好食，香口好多，好有風味。擺啲豬落去先，推埋啲格肺落去，香噴噴。口感一定好。好，搞佢先。見到啲豬同埋啲格肺啊，流晒口水啊！而家嚟試下呢個豬先。食上去一啲都唔怕臊啊，好嫩滑呢個真係。呢啲新鮮嘅豬腰食上去咧，個口感就係零舍唔同。即係喺其他地方咧，你中午可以食到啲咁新鮮嘅豬雜咧，係好難嘅事啊！但係佢呢度咧，偏偏你又遇到喎。試一下呢個格肺先。佢係仲嫩過嗰啲豬頭肉啊！佢邊嗰度係帶少少脆膜，好似雞皮咁樣嘅。係脆脆地。如果唔係睇住佢新鮮劏出嚟嘅話，我哋係會覺得佢揦個生粉出嚟嘅。越嚼佢越香嘅喎。我從來未試過食豬雜可以食到咁爽。唔似啲安殺絲肥牛啊！誇張咗啲但係。而家整啲豬肝落去，2分鐘。哇！攞味。正常5把佬嘅，而家我哋嚟試下佢個豬肝先。豬肝好大塊嘅喎。我食嗰嚿啊。脆口得嚟咧起品喎，呢個豬肝啊，2分鐘啱啱好，口感收聲，越嚼越香啊，知唔知啊？咁你係冇醃嘢嘅。今日呢間古檔店咧，我一定會嚟翻出嘅。今日消費155蚊。今日返到嚟中山探訪一間好食又唔貴嘅新派粵式融合菜。呢個話其實太吸引啦。雞子、生蠔，今晚重返都斷啊！而家出發去沙溪，捐窿捐罅去揾食，一定去一間我經常去打卡嘅飯堂，10零分鐘嘅車程就到啦。早晨，靚仔幾位？兩位，攞位手機。近排有啲咩新餸啊？用咖喱鵝腸煎肉餅啦，蒜油馬鮫魚丸啦，同埋個辣酒雞子生蠔。或者你數碼點餐都有其他，有冇啱你中意食嘅嘢？呢係馬鮫魚啊，師傅。係啊，每日都係咁新鮮翻嚟拜㗎，要拜好耐噶。咩唔買包裝嗰啲啊？包裝嗰啲好閪食啊！幾多錢來啊，師傅？起碼都要10分鐘以上啊，達到佢起膠啊，加啲生粉鎖住佢。咁麻煩噶？係啊，最翻方落去每日現熬嘅魚湯嚟㗎呢啲啊。雞子、生蠔。今晚重返都斷啊！哇，有係啦，雞笨咗啲酒味。呢個話店真係太吸引啦！食啲咩師傅呢個？整肉餅，香煎豆腐肉餅啊！係啊，哇，嗰個炒啲好香啊！即係老細使咗10幾萬馬來西亞提翻嚟㗎。佢唔係溝咗條女喺馬來西亞嘅咩？哇，香噴噴啊！真係堅信啊！係啊，放均佢嗰啲水法，佢食起身佢更有味啲。你係咪而家啊？係啊，每日朝頭早翻嚟第一件事就係用啲新鮮魚攞嚟插骨。而家你先試下佢嘅招牌魚羹。佢呢個魚羹咧食上去咧係好鮮甜啊，完全都唔怕腥嘅喎。成個魚羹嘅濃稠度咧係啱啱好，係完全都唔怕稀嘅。入邊咧就擺咗好多啲材料落去咧，成個口感層次好豐富。上面咧仲鋪咗嗰啲檸檬絲上去咧係好清新啊！而家你試下佢呢個酸咬爆炒牛肉。佢呢個牛肉好食喎，焦香得嚟咧又嫩滑，仲帶有少少呢個牛香味添，酸酸辣辣咁，好開胃啊！睇下幾好，夠晒鑊氣。而家嚟試下呢個咖喱鵝腸煎肉餅，佢呢個肉餅食上去咧好有顆粒感啊，而且咧俾嗰啲濃郁嘅咖喱醬包裹住，哇，好正！咖喱醬咧唔會好辣，而且咧仲有陣淡淡嘅奶香味湧出嚟。試一下佢嘅鵝腸先，佢呢個鵝腸入得好爽脆啊，處理得好乾淨。而家嚟試下呢個蒜油馬鮫魚丸，佢呢個蘿蔔絲真係好甜啊，上面仲擺咗啲炸蒜落去咧，好香啊！而家嚟試下個馬鮫魚蛋先，佢呢個魚蛋嘅彈牙程度啊，真係可以打乒乓波啊！試下個湯底先，佢呢個魚蛋嘅高湯都好甜啊！而家嚟試下呢個辣酒雞子生蠔，哇，好食喎！食落去咧，佢有陣淡淡嘅酒香味湧出嚟嘅，而且咧辣辣地，好開胃。試下啲生蠔先，嗰啲生蠔咧食上去都比較新鮮嘅，美中不足咗咩咧？太細粒啦！而家嚟試下呢個蒜蓉炒板藍根，蒜香味十足，夠晒鑊氣。而且咧啲菜咧又嫩又甜。如果食厭咗嗰啲傳統嘅粵菜咧，可以過嚟呢度試下呢個新派嘅融合菜，味道都唔錯。今日消費304蚊。喺廣州南沙開咗13年嘅柴火油鹽蒸鴨，100蚊一斤嘅咩魚啊？你話呢隻鴨係你哋祖傳嘅？係啊，你哋首創嘅？係。而家出發去廣州捐窿捐罅去揾食，
而家跟住個老細去鴨場，多隻靚鴨先。你呢度啲地方真係好舒服喎，環境又好，空氣又好。喂，有雞食唔同我講嘅，食雞好食定係食鴨好食啊？兩樣都好食嘅，啲雞都全部係放養嘅。哇！呢啲鴨佢幾靚。嗱，呢個夠大隻啦。哇！好，就呢隻，就呢隻，哇！係好生猛喎，睇下先，睇靚唔靚先。喂，呢啲養幾多日啦？呢啲養咗104日啦，已經。食咩大㗎？全部食谷。幾斤重啊？呢啲啊？呢啲係6斤重啦。點賣咧？我哋賣200蚊隻咯。點整好食啊？我哋鹽油蒸鴨，原油蒸鴨飯白酥啊！鹽油蒸鴨唔酥嘅。老細你做鴨做咗幾耐啊？都50年啦。哇！老細啊，幫我攞支勁酒啊！好收到，你呢支半隻鴨係一流嘅，呢隻鴨一睇就知好食喎。又不肥不瘦，啱啱好。啲鹽啊嗱，啊！今日呢啲係甜得意就冇到任何其他調味料啊嗰啲咧。土炸花生油係嘛？香港哦，可唔可以淋多啲落去啊？講多啲油啊！哇！呢個環境正喎，老細，天然嘅廚房，抽油煙機都唔使用啊！老細呢度開幾多年啊？呢度開11年頭啦。想食飯咧，你又要加柴啦。係呢個。唉呀，有啲咩魚食啊？水章魚。哇！呢度邊度嚟嘅？喂，哎呀，見窿見罅真係喂，今日啲就咁啲細條啫喎。咁細條嘅咋？嗰啲啊，野生魚啊。 100蚊一斤嘅咩魚啊？啲林刀魚。哇！你睇呢啲魚幾靚，哇！今日係賣3隻嘅啫。呢啲先叫人間煙火氣啊嘛！配方係幾代人做落嚟㗎啦。你話呢隻鴨係你哋祖傳嘅？係啊。你哋首創嘅？係。講啦。哦，出爐啦，出爐啦，出爐啦！唔預訂就冇得食嘅南沙大鴨。啊，犀利犀利犀利！呢啲咩嚟㗎？放鴨紅啊。鴨紅啊，咁我哋有冇㗎？你哋有，你哋有。哇，爆汁啊！哇，靚晒！響呢個田園上面食個飯幾正，嚟啦嚟啦嚟啦，熱辣辣啊，整支靚嘢，正啊！100蚊一斤嘅南刀魚，焦香焦香，連嗰啲骨都可以食㗎，好嘢味！呢啲就係地地道道嘅農家菜嘅味道。哇，正！呢個香煎南刀魚一定要整翻啖靚酒，入口有股純正嘅清香味，飲落去一啲都唔辣，柴火油鹽蒸鴨200蚊一隻，哇，好清香嘅味道。嗯，好好食喎，嗰皮好香啊！哇，睇到鴨肉幾靚，嫩滑得嚟又有嚼勁，而且啲鴨香味好重，咁正嘅鴨馬上整翻啖先，口感清清爽爽，配呢隻鴨超級解流。佢呢個鴨背咧鬆化得嚟咧又有嚼頭，好正。佢呢個鹽水蒸鴨咧好整到白切雞咁啊！原來個老闆係擺咗啲檸檬葉落去嘅，好清新好解流嘅呢個豬紅紫菜心，30蚊一碟。好滑喎，正。哇，連啲菜都咁好食噶，咁正嘅汁水啊，梗係攞嚟撈飯啦。哇，真係好好食，佢呢個醬汁真係精華。哇，今日呢啲菜真係好正，唔講笑。今日消費280蚊。